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早晨。今日呢係星期一朝頭早，又係我同我爸爸媽媽呢約定食早餐嘅日子啦。咁呢星期一呢一定就係出賣爸爸媽媽系列嚟嘅，原因就係見到佢哋啦。另外亦都令我想起好多自己童年嘅時候佢即係教我嘅一啲點滴啦。咁不過今日呢個 video 呢，其實就源自於尋晚我個女呢同我有一個 conversation 嘅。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Bianca Dr. Ho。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啲咧教小朋友嘅點滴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冇記錯，星期六出咗個 post 就係話教青少年呢，就係啲細節就要好溫柔，而係大事呢，就一定要有底氣。係咩意思呢？咁話說就係我希望我大嗰兩個小朋友呢，就係參加一啲我覺得佢會有 benefit。咁呢一啲嘅課外活動呢，係需要佢哋有呢個即係discipline有自律性啦，亦都係會訓練到佢哋一啲嘅社交技巧啦、自理能力啦各方面。咁我覺得參與呢一啲咁樣嘅制服嘅團體活動呢，其實係可以鍛鍊到小朋友嘅心智啦，亦都可以幫佢呢就係擴闊佢學校以外嘅人物嘅。咁所以我係好堅持係需要佢哋參加，而當時同佢哋講呢，就係參加1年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係咪？當有好 discipline 嘅時候，亦都有規矩嘅時候，小朋友係一定唔願意嘅。咁所以呢，小朋友就同我講話唔想參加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其實佢哋細個就冇俾太多嘅課外活動佢哋參加啦。但係當佢哋進入呢個青少年嘅時候呢，我係認為當佢哋有一樣嘢 make 咗 commitment 呢，佢係要堅持到底。就算佢覺得辛苦，其實佢都係需要堅持到底嘅。你話8歲之前呢，就未必做到呢樣嘢，但係9歲或者10歲打後呢，其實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話對於青少年呢，或者小朋友呢，其實我哋喺細節上面呢，一定會需要溫柔嘅。細節嘅意思即係生活嘅細節啦，起身啊，叫佢哋起身啊，刷牙洗面啊，出門口啊，換衫啊，呢啲其實令到人哋好困擾同埋好嬲，而即係佢哋唔做嘅時候會好嬲，趕時間遲到嘛嘅細節上面呢，我都會盡量溫柔。而佢哋放學嘅時候同佢哋傾偈啊，我返到屋企做其他嘅活動啊，當佢哋唔做嘅時候，甚至乎佢哋呢未完成功課呢，我都係喺呢啲細節上邊呢係會溫柔。咁但係當有一啲嘅堅持呢，我係認為喺佢而家人生當中個年紀，佢未知道嘅時候，而我必須要俾 guidance 佢呢，我就會好有底氣。好有底氣嘅意思就係我會好堅定咁話俾佢知，就算你唔想參加，你而家呢刻唔知道有咩原因要參加，我清晰地講一次俾你聽，我係有啲咩理據同理由係需要你去做呢件事。而且如果你利用一啲要挾我嘅方法，我個仔就同我講佢自己走咗去，佢唔參加，咁當然好嬲啦，係咪？個心入邊，咁我就同佢講話，你走咗呢，我就係會去揾你嘅 ，OK？ 而且呢，就係呢，如果你咁樣走咗，我當你離家出走呢，我係一定會呢係報警處理，因為我唔知你去咗邊，我唔知你嘅安危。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媽咪咁樣講，要你去堅持做呢件事，而我亦都解釋咗嘅時候呢，我希望你係必須要呢係 commit 去做1年嘅。咁所以呢，喺呢度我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嗱，你未必認同我嘅做法，而係我嘅做法呢，就係因為喺呢啲大事上邊點解要有底氣呢？因為小朋友始終細個，其實我哋仍然係需要俾 guidance。所以例如當小朋友話佢唔要返學，咁其實係我哋作為家長同埋父母都知道，即係返學嘅重要性啦，係咪？我哋返學呢係要去學習點樣學習啊嘛，係咪？又可以增進知識啦咁樣。咁而呢件事呢，當小朋友話唔返學嘅時候呢，我哋都需要攞出我哋嘅底氣，係話俾佢知道呢件事你必須要做嘅。OK， 我亦都講清楚個理由俾你聽，點解你要做。而就算你選擇唔做呢，我都係會有方法，用盡我嘅方法同資源呢去確保你做到呢件事。就好似我個仔咁，你如果唔去呢，我係會親自帶你去，我會親自送你入去，
我會 make sure 你全程都喺入邊，就係因為呢件事，我覺得有幾咁重要啦。咁點解我會要咁樣分享呢？咁因為當青少年同我哋有呢啲咁樣嘅衝突嘅時候呢，確實係會影響親子關係嘅喺呢啲層面，所以我哋一定係需要呢，喺平時嘅生活細節上邊呢，都要保持我哋嘅溫柔，俾佢哋知道其實媽媽都係仍然咁愛佢哋，只係有一啲嘅堅持，媽媽知道係要為佢好嘅時候，我哋係一定會堅持。咁我另一個原因要分享呢一個嘅，就係因為好多小朋友近排接收嘅個案啦，其實有好多都係呢有唔返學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唔願意返學啦，咁亦都有長有短時間啦，咁喺好多嘅時候呢，喺我嘅角度呢，呢個位置呢，家長有陣時係未必夠個底氣呢，去令到個小朋友呢有一種呢，就係被照顧啦，或者就係被引導啦，甚至乎呢，就係一種即係主要嘅安全感啦咁。因為青少年其實佢有好多嘅諗法，佢覺得自己識好多嘢，而係如果喺佢有呢啲咁樣嘅自主性開始嘅時候呢，而佢係走咗一個偏離嘅位置，而我哋作為家長係唔能夠將佢帶翻佢正途呢，我哋冇足夠嘅底氣，其實佢係唔會夠安全感嘅。咁佢會同我哋即係互相去糾纏啦。咁但係呢個糾纏其實係唔需要，亦都係不必要。咁所以喺呢度我都想提一提各位家長，如果你都好似我咁有一啲叫做 pre-teens 啦，又或者正係青少年嘅小朋友，一啲大事上面呢，記住有你嘅堅持，一定要堅持。OK， 好啦，聽日見，拜拜。